米少喺呢個 game 係勁淡定嘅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冇出過去咁滯，冇出過去啦。二嚟我哋條尾咧，而家可以講一講。我哋揦得特別緊啦。係，我哋勒緊咗嘅。勒緊褲頭啊！定係點啊？褲頭。點樣擺法條尾就唔深究啦。屌你哋喺呢度咬翻出嚟啊！唔係喺呢度咬翻出嚟，即係佢懟入去咬翻出嚟。但係其實而家講都冇意思嘅，因為咧佢冇人捉到我哋條尾。佢冇啊！其實兩個方法啫，一係就咁樣咬翻出嚟，一係就懟入屎眼。咁你究竟邊隻係可以100%勁神？究竟係邊隻咧？懟落屎眼夾緊嘅。胯下攞得出嚟啦！到少少啊！定係入少少咧？其實係兩個入少少咧？講大清楚啦！係咯，大概估到係邊種？接近係綁緊住條底褲㗎啦。大概估到係。掹出嚟有屎啊！好街玩屎點解咁嘅？但係有名嘅喎。我先要拍賣啊！係啊，好真係。而家咁講完咧，啲工作人員可能揾一揾咧，翻出嚟撲街屌你！啡到咁啊！因為本身條尾都啡啡地。係啦。